冇甜品嘅夏天係唔完整嘅。今日我哋一齊嚟做一個超級好飲嘅甜品，就係香芋椰奶西米露。清甜嘅椰香加埋奶香同西米嘅滑嫩口感，一碗香芋椰奶西米露就係人生一大享受。而家就睇下我哋點樣將佢做出嚟啊！西米係一種非常有彈性嘅食材，咁喺水中呢，佢會膨脹嘅，咁唔好俾佢咁逼結啦。所以50克就夠噶啦，放入去滾水裏邊煲佢15分鐘。仲有白色嘅心唔緊要嘅，吸好個蓋，再燜佢15至20分鐘。我要完全冇白點先至得噶。將個芋頭去皮，呢種植物呢，口感綿密，富含維生素同埋膳食纖維，但係佢個皮呢，你就唔好用隻手直接去接觸，如果唔係會好痕噶。咁所以記得戴埋手套啦。將佢切成小塊，注意用刀安全。香芋啲紋理係咪好靚呢？香芋準備好之後，咁要製作椰奶咯。咁開椰子嗰陣呢，大家要注意安全。如果實在開唔到呢，可以買嗰陣要個商家幫你開好佢，或者直接買成品嘅椰漿呢，都會好方便嘅。我唔買係因為嗰啲平價嘅椰漿呢會有工業味嘅口感，咁天然嘅椰漿呢又唔會比一個椰子平。攞咗椰肉同椰汁之後，就一齊擺入佢嘅攪拌器裏邊，攪拌成椰漿。隔咗出嚟嘅椰絲呢，就可以整成椰蓉。你有冇感覺好似賺咗咁啊？椰漿同牛奶一齊，用小火煮到佢咧起泡泡，咁椰奶咧就做好咗噶啦。而家我哋要睇下西米，完全冇白點就可以撈咗出嚟噶啦。咁用個篩網嚟擎水啦，準備好啲冰粒過濾水，再將啲西米咧沖返個凍水溶，浸佢5分鐘之後咧，再擎乾啲水去。咁我哋而家去煮個香芋啦，純淨水600至800毫升，煮10分鐘左右就差唔多噶啦。煲到用個羹一壓，佢好容易壓碎嗰個狀態。撈出一小部分嘅香芋塊同一部分嘅水，將煲裏邊剩翻嘅香芋同水咧一齊打成糊狀。加椰糖。半塊咧係我中意嘅甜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再甜啲咧，咪再加啲糖咯。再中小火煲佢5分鐘，期間攪拌一下，費事黐底。食材都準備好咗啦，咁我哋而家攞個細碗，放適量嘅西米，加香芋糊，再加椰奶，放埋啲香芋塊。你點嘅香芋椰奶西米露到咗咯噃，唔會好濃郁嘅，帶住淡淡嘅清甜，一碗天然嘅甜品係會令人哋幸福感飆升嘅。啊，啱啦！如果你擺雪櫃凍一晚咧再食咧，先係呢個甜品嘅頂配享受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分享同點讚，俾我更多嘅動力。祝大家嘅生活甜過呢個甜品。